大家好，成個月冇出片啦，咁趁美股大彈翻咧，我想同大家拍片分享一下自己過去幾個禮拜嘅操作噶。呢條片入面所講嘅操作咧，其實我都有喺投資武林會員區咧，係實時同會員朋友咧係分享啊。大家咧係可能會發現啊，我過去呢個月咧係冇點出片，我係特登咁樣做嘅。因為過去一個月咧，好明顯係消息市啊，消息面玩晒，基本上就係 Donald Trump 突然間出個 tweet 就話，今晚暫緩關稅大彈，即係可以 S&P 咧彈到好似比特幣咁樣啊，跟住然之後第二日又話我又中意抽翻關稅咯，咁又諗翻落嚟，我又鬧下鮑威爾，又諗翻落嚟，第三日又話同中國有得傾啦啊，咁跟住然之後咧就話咧老習打咗俾我，咁跟住然之後又升翻咁樣，咁其實呢啲咁嘅事咧，我覺得預測係冇乜用啊！如果我係拍預測片嘅話呢，我驚我條片拍完未上載，所有嘅分析可能已經係作廢。同埋我亦都喺 Threads 我最近開咗 Threads 咁啊幾好玩。我喺 Threads 有講過呢，就係話點解呢啲事預測冇用呢？就係話因為呢啲事呢，除咗就係貿易消息彈出彈入冇乜路足之外呢，就係呢啲事你睇啱可能係運氣啦，而萬一睇錯嘅話呢，摩斯指住呢個位，萬一你睇錯呢，係可以係輸到撲街，係可以清理倉而睇啱可能係純屬運氣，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咧，預測嘅作用因而係變得非常之有限。除咗係開咗 Threads 之外咧，亦都賣一賣廣告啦。我最近咧亦都係開埋 IG 我自己咧就打算咧未來一段時間咧就會係俾心機玩呢個 Threads 我覺得咧 Threads 係比 IG 咧似乎係適合講投資相反嚟講，我覺得 IG 係比較適合啲旅遊、飲食、美容、美妝 KOL 噶。咁基於我頭先所講嘅原因咧，所以我4月咧就係特登減產咗，咁專心玩 Threads 咧，係冇點拍過 YouTube 片噶。咁至於你話我係咪冇任何嘅預測可以透露，我其實都唔係。即係如果你話預測嘅話咧，我講金係即係上一條片係講咗好多，我到而家咧都仍然係睇好黃金咧係未來一年確定性最高嘅資產嚟噶。我亦都係睇好咧 GLD 咧今年係會吊打呢個 VOO 即係現貨金 ETF 咧今年係會吊打標普500指數 ETF。相反美股方面咧，即係我而家拍緊呢段片嘅時間咧，除咗係金礦股之外，係冇任何嘅倉位我有博過反彈，我而家就講啦，我4月究竟係做咗啲乜嘢美股嘅交易呢？咁首先要分享嘅呢，就係我做咗呢個博 VOO 反彈嘅交易當時呢話說4月頭跌到最恐慌位嘅時候呢，我喺見底日呢係有撈咗 VOO 嘅，買咗1成倉。跟住但係呢好不幸呢就喺4月嘅時候咧，佢發上發落期間咧，大期即日嗰日冇食到啦。跟住然之後咧，股匯債三殺，Donald Trump耐唔耐又屌下鮑威爾，撚翻落嚟嘅時候咧，咁就係不幸被撚走咗啊。咁 VO 咧都有贏少少走嘅，咁基本上但係咧美股我喺3月尾嘅時候有啲貨艇咗噶嘛，我就係用 VO 嘅利潤咧補償翻3月尾艇咗嗰啲美股嘅損失，輸少啲咁樣咧就係掩護撤退噶。好啦，咁大家都見到啦，就喺我 VO 俾人撚走咗之後咧，美股又好似唔係好跌得落咁，我摩斯指住呢啲位咧，當時又傳出咧就話中美有得傾啦，咁我點搞咧？咁當時咧，我見美股似係想彈，如果完全冇貨嘅話，可能跑輸。但係個市況個不確定性又非常之高，咁點搞呢？我就決定用自己最擅長操作嘅標的嚟搏，咁就用咗其中一隻最旺我嘅股王就係 Nvidia 嚟做嘅。馬後炮睇呢，如果係用 Netflix 或者 PLTR 咧，應該係可以贏更加多啊。咁但係呢，我炒 PLTR 同埋 Netflix 嘅往績係麻麻，咁但係大家都見啦，即係我炒達哥嘅往績係幾好2021年係輸過㗎，咁但係咧，去到2024年打後咧，勝率基本上係100%即係我喺舊年4月嘅時候重倉買咗啦，咁跟住主要咧就喺舊年係8月嘅高位咧係放咁中間咧有少少咧係加個注咧係高追咗咧，咁加嗰啲注咧，我冇試住呢啲位咧係平手走，高追呢啲注碼咧平手走噶。咁跟住然之後咧，舊年10月尾嘅時候咧，亦都搏過一陣，咁見唔係好對路咧，亦都係平手贏少少走咗跟住然之後去到舊年12月嘅時候咧，係重倉搏過一轉反彈啦。咁跟住喺今年年初大棍跌落嚟嘅時候咧，就贏少少走咗噶。咁跟住然之後去到咧就係幾個禮拜前嘅呢一轉咁我亦都係大轟咗2成倉，淨係買 Nvidia 啫。咁跟住然之後佢真係彈咗一陣啦，唔算彈咗好多。咁跟住然之後我就贏可能7-8%左右啦。咁早兩日就食咗糊啦。
如果我琴晚先走嘅話咧，咁琴晚升咗3%咧，我係可以贏更加多噶。另外，大家如果係睇我嘅交易記錄，你會見到咧，我基本上係完全避開咗達哥由今年1月去到4月嘅呢一陣跌浪啦。由佢假破頂，之後懟落嚟，懟穿舊年日元拆倉低位嘅呢一轉。咁跟住然之後見咗底之後咧，咁我先至搏分反彈咁樣。咁其實個操作係真係唔錯，係真係幾旺我噶。唯一嘅遺憾就係太遲先認識達哥，2024年先真正開始玩。如果2022年尾、2023年開始玩嘅話咧，以佢旺我嘅程度，我相信我係有機會財自咗噶。另外，我炒達哥嘅交易咧，有個特色就係幾次都係重倉咁樣做啊，所以就算咧以百分比嚟計算唔係贏好多都好啦，咁實質金額嚟講咧，贏得唔少啊。譬如我舊年12月呢一轉睇落好似唔係贏好多，摩斯蜘蛛呢個位，咁但係我係重倉去做啦。咁跟住過去呢2-3個禮拜，亦都係重倉去做啦。咁舊年4月去到8月嘅呢一陣咧，亦都係重倉去做噶。好啦，接住落嚟嘅呢一 part 咧，大家係可以同我幾年前咧有條講比特幣嘅1年週期嘅教學片咧一齊睇啊。咁點解達哥呢隻股票咁旺我咧？其中一個原因就係佢嘅週期係極為機械。通常啲週期機械嘅標的咧就比較旺我啊。達哥係玩一個2個月嘅週期嘅，即係咩意思啊？就係即係話佢啲高低點或者係裂口位之間咧，通常係相隔2個月噶。嗱，我哋縮近啲嚟睇，譬如話舊年1月初有個低點啦，然後舊年3月初有個高點啦，咁係隔咗65日或者係45個交易日啦，然之後喺舊年嘅4月19號有個低點啦，而喺夏至6月20號左右咧係有個高點啦，跟住然之後咧6月20號嘅高點同埋係8月26號嘅高點之間咧，亦都係相隔咗大概2個月左右。你見佢嗰啲週期位咧，全部都係2個月咁上下。咁跟住然之後我哋見到啦，今年1月7號假破頂，跟住然之後咧大陰燭對翻落嚟有個高點啦，然之後去到今年咧就係3月10號左右咧有個低點，亦都係隔咗62日或者係41個交易日，咁又係隔咗2個月左右啊。咁喺最近呢一轉咧，我係見到咧佢喺4月21號嘅低點咧，同埋我 mouse 指住呢一度啦，大概喺2月18號嘅高點咧，亦都係相隔咗2個月左右。咁當時大市咧又好似跌唔落，咁已經係出咗啲H20晶片遭受管制嘅消息。黃仁勳咧又飛出去中國咧，似乎係咧講掂數咁樣。喺咁嘅情況之下咧，我相信達哥係應該有得彈。於是我就喺4月下旬嘅時候咧，大概104蚊呢個位咧就果斷係重倉入咗達哥咧，係嚟搏反彈噶。簡單講咧，我就係利用咗達哥嘅高低點或者係裂口位之間咧，往往係好機械式相隔2個月嘅特性咧嚟操作達哥啦。呢一點大家都可以利用啊。關於達哥嘅2個月週期，其實我舊年喺投資武林嘅時候咧，一早已經係拍過獨家片嚟講噶啦。我舊年點解咧會重倉達哥咧？除咗佢升得勁之外咧，其中一個原因就係我喺4月中下旬嘅時候咧，係博佢複製。就係2024年1月去到3月呢一陣2個月嘅升浪，結果佢真係複製咗，由4月19號咧升到去6月20號噶，啱啱咧你見到係升咗40幾個交易日，或者係升咗2個月左右，咁所以大家都見到咧就係即係2個月週期咧喺達哥嘅應用身上咧都係非常之神奇。咁我希望呢段片咧係可以幫到大家以後咧炒達哥嘅時候咧係可以贏更加多。祝各位朋友咧就係炒金又好，炒 crypto 又好，炒美股又好咧，都係大獲全勝。